跟住壓魚，跟住攪魚落桶嗰個時間好長嘅喎。但係你靚仔幾多隻靚仔？係咪淨係影攪魚落桶就算數咯？如果淨係攪魚落桶就可以。如果有嘅一聲，因為嗰個流程係話你要湯魚俾佢壓魚、攪魚呢個流犀利㗎，係咪？而家即係簡單啲，淨係影嗰個攪魚落桶，跟住就起咁。但係呢個係啦，你同我講聲，成個過程好長㗎。成個過程就嗱，我哋覺得一個真係實驗嚟嘅咩咯，即係淨係影落桶煎蛋咁啊，整就唔講算數咯。你打俾我兩個聲。好啦，请紧握扶手。人的请多着有点